今日就確診69宗個案啦，咁個案編號係3940去到4008，咁其中就有兩位係輸入性個案啦，分別係3944同埋4008。3944就係、是、印度翻嚟嘅啦，咁佢較早前佢個屋企人3851同埋3852都係一個確診個案啦。咁另外4008都係印度翻嚟嘅 BB 啦，咁佢就係8月4日翻嚟，咁佢係大便陽性嘅，咁都係一個確診個案啦。咁另外69宗個案入面咧，就有37位咧就係同其他個案相關嘅，咁另外有30位咧就係、是、暫時未揾到源頭嘅個案啦。咁另外今日都有大概40-50個初步確診嘅個案啦。咁喺37位同其他個案有相關嘅個案啦，其中有29個個案咧，都係啲家庭群組啦，即係食飯啊各樣嗰啲相聚嗰啲啦。咁截至到而家咧，我哋就總共有47名嘅病人咧係不幸離世。而家總共咧就有2755位嘅病人咧係康復出院嘅。咁截至到今朝嘅上午9鐘啦，我哋就有1068名嘅確診病人咧，就分別喺19間醫院、鯉魚門社區隔離中心同埋亞洲國際博覽館社區治療設施留醫嘅。其中有45名嘅病人咧情況係危殆，51名嘅病人咧情況係嚴重，其餘972名嘅病人咧情況係穩定嘅。